焦點視頻啦，嗱，我哋一個全新嘅節目啊，戒道解碼，咁我非常開心啦，咁我就邀請到身邊咧就係新 moon 啊，就係葉明亮先生，咁我叫佢做葉明，我叫佢師傅啦，佢話喂，唔好啊，我唔想聽到師傅呢個字，你叫我做新 moon 啦咁樣，咁所以大家見到新 moon 啦，啊，咁啊大家可以打聲招呼。OK， 嗱咁就都講講啊，新 moon 係從事咩行業啊，同埋點解我哋呢個節目叫做戒道解碼咧？嚇，因為點解會叫戒道咧？呢個名其實係我師傅俾我嘅真號嚟嘅。咁啊，我即係亦係一個修行人啦。咁佢俾咗呢個戒道呢個名我咧，我就覺得係應該係話超升三界外，度六道眾生。咁呢即係呢個大約呢個咁意思啦。係咁啊因為我本身咧係做殯儀嘅，做殯儀行業嘅。咁跟住因為都見到好多人做法事啊，或者做咩成咁樣啊，去幫啲亡者做嘢啊。咁啊到最後尾影響到我，就去修行，想自己即係有嗰個能力啊，去幫到佢哋。因為修行裏邊有好多法門㗎嘛。係啊，咁其中一啲法門就係譬如做道亡啊，或者我哋叫超度啊，去加持啊。等佢快啲轉世投胎啊，咁啊去到另一個世界啊，咁啊好啲咁樣，你自己可以出心去做咯。OK， 嗱，其實新 moon 咧，我自己咧，我本身我就喺坊間唔同嘅一啲嘅節目啦，你 YouTube channel 咧，其實我就已經見過啊新 moon 做嗰啲嘅訪問啊咁樣，咁所以其實都好開心啊，即係嚟緊有機會咧去同佢就住一啲殯儀業嗱，我自己嘅角度咧就係我會形容咧呢個係一個生死教育嘅話題嚟嘅，因為即係殯儀咁當然啦，我覺得係每個人咧即係一定係一人一世點都經歷㗎啦，即係你問我係咪先，冇可能冇經歷過㗎，係咪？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從呢一件事入邊，我哋可以睇到啲乜，我哋可以得着到啲乜？咁大家都知道上一年有套好出即係好票房超勁爆嘅電影。破地獄係嘛？咁大家都會睇呢套戲係一套有意義嘅戲係嘛？如果佢純粹講殯儀嘅，咁佢拎查搞掂啦，完場啦，咪10分鐘係嘛？即係可能剪埋已經完㗎啦，佢唔使2個鐘啦嗰件事係。咁所以我哋希望喺呢一個節目可以透過殯儀業入邊一啲唔同嘅角度，大家可以得着到啲乜？咁當然啦，頭1、2集梗係一定要俾一啲好大家袋得落袋嘅資訊啦，咁所以咧我就請教新 moon啦，我就話喂，有冇一啲防騙嘅招式可以分享到俾大家咧？因為你知即係接觸殯儀業一定係最彷徨嘅時間係嘛？咁所以如果能夠喺呢啲嘅位，我哋一路有一啲人俾多啲資訊我哋記住。咁就係希望可以幫到焦點 FMTV 嘅觀眾啦。咁我哋不如開始先啦我哋就講一講啦。防騙嘅招式有冇得分享下？新 moon 都有好多嘅，即係譬如我哋開單咁啊呢一行咁成日都話喂全包宴，包咩？全包宴。咁包乜嘢先？即係大家同一個價。係。咁點解有啲平啲，有啲貴啲咧？咁可能裏邊。嗱，我話全部都有嘅。嗱，我最簡單啦，我話包金銀啊，包金銀。咁佢金銀裏邊我包一箱啊，定係包2條俾你咧？即係咁樣。哇！你講到咁，我覺得已經會有啲行家睇緊嘅咯，呢一集節目。都唔緊要嘅，即係個個都係咁樣做。所以因為點解？因為而家太多人入行啊。係。個個都諗住即係印咗個客過嚟先，大家傾咗啊，坐低起碼都有得傾先啦。因為以前係點啊？以前好簡單喎，以前冇電話啊嘛，咁嗰個一嚟到棺材鋪啊或者殯儀館，佢就即刻同你傾啦。同埋以前啲人好迷信噶嘛，嚟到呢間做完啦，佢就唔會搭去第二間再做，即係大家利是再做過咩？都好啦，係咪先？好係啊！而家唔係喎，而家個個人都冇所謂噶咯打住個手機或者而家上網方便。咁啊，真係撳而家啲人做好容易添上網擺定晒個價錢係呢個套餐有乜嘢就咁多錢。但係有機會大家有機會嚟到現場咧，佢可能唔教嗰啲嘢，咁點啊？你咪買咯，你咪加咯。好似我頭先話自齋，我俾個金銀你有我即係我哋呢啲正常啦，可能8條10條咁樣啦，一箱啦。係。咁我話包你，我啲咁價錢咁低，佢話有咪？可能俾2條你1條你跟住去到嗰度咁你
現場買，可能喂100蚊條、200蚊條唔定嘅喎，即係又咪開嘅嘛，咁到時你焗住都要用啦，你到時焗住都要買㗎啦，即係呢啲嘢，呢啲係其中一樣嘢啦。大家聽唔聽得明啊？即係簡單啲講個概念就係，OK，你聽到酒店 A 個自助餐886咁樣，咁乜都有得食係嘛？咁跟住然之後唔係喎，你諗住喂慳錢啦，大佬平少少啦，788得唔得啊？隔離嗰間酒店 B 啊，大家同樣都係5星級酒店係嘛？但係點知你去到788同886，大家都係爭一嚿水啫，但係原來788冇生蠔、冇龍蝦、冇壽司、冇刺身，乜都冇咁樣，你明啊？跟住佢同你講嗱，龍蝦有嘅斷隻雞嚇，生蠔都有嘅，又係斷隻雞咁樣。咁但係你已經人在砧板上啦。係啊，咁你因為行咗一半啊嘛，咁你又俾咗訂金喎。係，所以其實同埋呢一行我哋呢一行咧，即係其實都要落多啲訂，都試過，因為大家一個信字啊，一個信字。因為話一落1-2千蚊訂，真係走佬喎，即係會走咗去喎。咁點啊？喂，我哋租個殯儀館，即係而家我哋租殯儀館係點咧？因為我哋係棺材鋪嚟喎，唔係一間即係大嘅殯儀館啊嘛。咁要租殯儀館咧，我哋係好似電話投注咁，一打電話去，佢又問你落冇實啊落實咁，跟住咁啊遲啲一定要俾錢㗎啦，係嘛？就唔可以話走咗數去㗎。你一定會落實㗎啦，即係唔係㗎？有啲客譬如佢可能有陣時你唔講清楚，去賴貓都得㗎。佢話我想改日子啊，即係我想譬如佢話我5號出殯，但我想改6號，但係我唔得喎，你已經係定咗呢一日喎，要俾錢殯儀館咯。你之前你唔講開又唔成咁樣你講開即係你話唔轉得啊嘛，咁但係有啲客真係好賴皮㗎嘛，咁我反正我都落咗1-2千蚊訂啫，算啦我唔幫襯你啦，我揾個第二間。嗱，即係老實講，所以有時唔係間公司有問題，做顧客嘅你哋都要自己反省，其實係咪你哋有冇問題嗰件事係都即係呢樣嘢就有陣時好麻煩，因為你呢一行嘅差太大太高啊。即係你可以平到即係其實嗱，好似政府咁樣啦，去俾17000幾蚊你嗰啲冇人冇物嘅人，我哋喺醫院出殯啊，呢啲叫公援啊嘛。係咁咪俾你都可以搞掂。即係攞綜援就有得申請㗎啦。可以做咗成件事㗎啦。但係你唔好諗住考風光大狀，當然唔好諗住話又要租個殯儀館啊，又要打齋啊，要成啊，好難啊都咁即係17,000蚊。有啲人係咁樣㗎，有啲人係咁樣㗎。你嗱，係咪貼埋金箔啊？唔係越我話俾你知，唔係有陣時咧，唔係越有錢嘅人就越肯使錢，或者越窮嘅人就越唔肯使錢。係睇你啲人自己嗰個厚心，同埋咧，係有啲鄉下好搞笑㗎嘛。佢明明都冇錢嘅，即係冇乜錢嘅家庭，佢係要同啲屋企人啊、啲親戚朋友借錢啊，做到個風光大狀咁樣，即係為個父母。佢話最嬲尾一程，其實佢又啱，即係又啱又唔啱。點解你話你最嬲尾一程，你生前你對個父母好啲，咁你呢啲錢都俾佢食啊玩啊好過啦。但係你死後話先做到咁大件事，咁啊俾啲朋友去睇有乜用咧？我成日都係咁樣講嘅。咁何況你又冇咁多錢嘅話，你就唔好搞咁大，即係咁大單嘢咧。你冇咁大，即係冇咁大個頭，又冇得戴咁大頂帽咯。係。咁有啲唔係喎，有錢人又真調翻轉喎。我有啲真係我好有錢啦，但我唔捨得使。你唔好真係以為好捨得係有啲下下同你度到足啊！一個花籃啊，都同你計到盡啊，成啊好多呢啲客人嘅。嗱，咁頭先講嗰個全包宴嗰個問題咧，其實我覺得某程度上咪歸根究底就係點解會有啲咁嘅情況發生咧？其實有時係咪因為啲客佢哋可能即係價得太勁，係咁而作為一啲嘅公司咧、從業者咧，咁佢哋係希望用一個最快捷能夠吸引到佢，喂，你唔好再格價啦，你幫襯我啦，所以就全包。陳太，陳太係隔離68000，我哋58000全包係嘛？咁啊唔使講啦，因為我講得全包，你唔會再問㗎啦嘛。咁我平咗隔離1萬蚊，你點都會幫襯我啦，係咪？係啊，仲要講全包，佢唔會再問話包啲乜啊？最抵死係咩咧？即係你永遠，如果呢個人係個心態已經係問價嘅話，你去問正你第一間咧，你一定唔使做㗎啦。你起碼即係起碼第2、第3間，你都仲有機會嚇，可能佢一定會問。即係問價嗰啲一定會問2、3間嘅，咁第3間多數都會一定做到㗎。喂，你呢個平1萬，呢個平多幾千，咁你呢個
最後尾我平多500你都會幫襯我啦，係即係冇話冇相差咁啊1萬幾千啦。咁調翻轉頭，我覺得即係如果作為觀眾啊即係客，其實我又唔想用客人呢個字，因為佢呢件係一件生死嘅事，主家OK 好，即係作為主家嘅人，其實我覺得反而如果佢慎防被騙，佢應該係用一個逆向思維。佢反而就係話，我心目中我預咗用幾多錢，係啦，冇錯。跟住再去，如果佢真係想格價，佢就逐間問，我預咗，我亂講啦，3萬咁樣，3萬包到啲乜啊？呢度就阿 A 就同佢講包到咁，鋪頭 B 就同佢講包到咁，鋪頭 C 就同佢講包到咁，佢再自己去再諗。就唔好就純粹聽就係話，哇呢間鋪頭咧全包，喂掂啊正啊咁樣 ，OK 喎，免收加一咁樣啊嘛。因為呢啲係真係冇仇報噶嘛，係咪先？係啊，你一次啫嘛，大佬啊，係咪？我聽咗好多㗎，即係我啲朋友以前即係冇話朋友，即係又冇可以講教客仔嘅，因為呢啲成死人係咪先？係，即係有啲舊嘅客人啦，佢會介紹啲人俾我㗎嘛，同埋有啲。可能佢一啲親戚朋友裏邊好簡單，我有10兄弟姊妹，但係10兄弟姊妹裏邊佢有好多朋友噶嘛，每個朋友都有機會做呢一行，咁佢邊個 friend 啲，咁咪佢咪介紹俾邊個咯，就咁簡單咯。咁到你去幫襯邊一間咧，佢就有陣時就可能靠嗰個朋友信到個朋友就去嗰度啦。係，即係換言之。防騙第3式我覺得防騙第2式就係講預好價錢 ，OK， 跟住先至走去問或者先至好格價。你唔好完全冇概念走去問咁第3就係你盡量揾一啲係咪揾一啲認識嘅認識又好啦，有啲你都講少少，或者有信任係有信任嗰啲。有陣時咧，好似呢一行咁樣，我哋叫太係咩嚟嘅？即係太邊個太？太即係好似車胎嘅胎，OK， 即係你介紹人哋去，又收翻啲佣金，你都可以噶嘛。你而家做呢一行，你識咁多人，你可以介紹俾我，咁我就話喂，你話阿新門我介紹一件俾你，你拆翻幾多佣金俾我咁，可以咁樣噶嘛。我最怕呢啲嘅，即係唔係講笑。但係呢個世界有咁樣做噶嘛，唔好話淨係殯儀啊，保險一行都有啦嘛，係嘛？都有呢樣嘢噶嘛，不過啲人唔敢講啫。係，咁呢啲喺邊度出自就邊度身上咧，係咪先？咁但係原來其實我哋嚟緊有一集都會講呢樣嘢嘅，就原來就咁講就係話，喂，介紹咗一次就叫入咗行噶啦。係啊，可以咁講。係嘛？咁所以嗱，大家即係之後再睇一睇我哋呢一集講嘅嘢咁樣。好啦，嗱咁所以首先啦，要講一啲揾一啲認識啦，你信任嘅人啦。咁但係有時都要。我諗都要睇翻嗰個人啦，係啊，睇翻嗰個人啦，嗰個你個朋友啦，即係嘅個心態啦，係，即係平時阿強咁樣咁，喂大佬，好簡單係，好 friend，平時我同你一年都唔會見一次面嘅，係，突然間你有個親戚走咗，哇，即刻搭晒膊頭，喂，你好啊，好耐冇見啦，我有個朋友介紹你識，我係都係做呢行嘅，哇，好積極嘅，咁樣呢啲你就小心啲啦，即係大家咁講啊。係你自己諗呢啲，因為我可唔可以理解咧？有時始終咧，即係叫做，即係我哋叫做判上判啦，即係我用呢個形容詞啦，判上判啦。你冇判一樣嘢，佢一定會抽翻少少就抽翻少少噶嘛。係啦，所以點解成日都講棺材呢樣嘢做殯儀一闊三大，係就係帶呢啲人上啊，咪當然啦，你話棺木啊，殯儀館嗰啲利是啊，其他嘢梗係有呢啲嘢啦，但係其中一樣嘢都係呢啲嘅。因為始終嗰樣嘢就係咁，坦白講，個人哋都係打開門做生意㗎嘛，即係你親人過身，其實唔關佢事㗎嘛，佢冇理由要蝕俾你㗎嘛。佢仲熱心過你喎，使唔使幫你啊？我帶埋你過去啊，咩成啊咁嗱，呢啲真係咁你就自己諗下先啦。係啦，咁你自己諗下啦，即係尤其是即係好都，正如頭先阿新妹講啊，哇！突然之間冇見幾年變到咁熱心嘅阿強係嘛咁樣啊？咁你自己諗下啦，係嘛？咁當然唔係話喂朋友唔俾錢佢賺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要記住，始終嗰條數咧都係包喺你身上嘅，係你包喺你身上嘅，包喺你嗰件事入邊嘅，係嘛？咁所以你自己去諗啦咁。咁啊嗱，價錢我哋大概知啦。咁有時有冇一啲防騙第4式啦？有冇一啲可能係相遇上啊，或者安排上啊？其實我哋又唔知嘅咧。安排啊？
而家好多譬如啲服務係做到點咧，即係因為呢行個個都識做啦。係。咁譬如你去醫院裏邊攞完張紙啦，以前咧就都叫你一齊去即係政府合署，譬如長沙灣政府合署啊、湖中大廈嗰個政府合署啊，咁一齊去掟爐啊、辦呢件事啊、等死亡證啊。係啊。咁而家就簡單啲，你放低啲文件過嚟鋪頭，咁我哋就有人即係有班人就去幫佢處理呢啲事咯。哦。嚇，咁啊當然啦，你處理呢啲事裏邊咁我哋一定要俾人工其他人，又係人手錢啦，呢啲要係。即係多咗一筆人手錢咯，可以話即係多一筆人手嘅錢咯。係，即係我咁理解就係，如果佢真係好想慳錢嘅話，或者佢經濟有困難啦，我唔好講到話佢咁樣話我好想慳錢啦，咁佢真係有經濟有困難，其實有啲嘢佢自己都可以做嘅。可以嘅，即係嗱，當然你自己可以做去買死亡證啦，係去轉咗份我哋叫港口衞生處置，但係到最尾有一 part 咧，即係你訂樓嗰 part 咧，一定要你要揾一間政府認可嘅承辦商去做嘅，因為要給個人圖章，即係啲做殯儀嘅圖章。哦，訂爐啊，係嚇你冇呢個圖章吸引咧，佢係唔俾你訂樓。你自己話我幫我自己個先人去做呢樣嘢，做唔到。係嚇冇得做。係，所以你求其你點都要揾一間嘅。係，即係就有一啲位，如果你唔識搞錯咗啊，或者訂爐咁樣，咁你就要知道啦。啊，即係簡單啲講，人手錢啊，如果你想帶嗰間公司嘅話，你同佢講嗱，人手有啲咩排隊啊，交啲咩文件嗰啲我搞，但係訂爐一定係你搞，冇可能我自己搞到啦。而家冇得話你排隊去排隊嘅，全部已經有個規矩呢一行。係。OK，咁即係所以咧，其實呢啲全部流程咧，大家都要知道嘅，一定跟足嘅。甚至乎就係如果可能簡單啲講嚇防騙啊嘛，係咪先？咁你有咩唔明嘅話咧，你不妨可以問，例如問下新門咁啊，你咪同埋咪捉住佢問咯。喂，成個過程係點㗎？係嘛？一開始做係嘛？咁嗰啲例如文件啊、手續啊嗰啲要搞幾耐啊？咁我相信又係一定有啲日子時間。都有㗎，譬如因為政府咧，佢會俾15日爐你哋訂嘅，譬如今日係1號啦，咁可以訂到16號嘅爐。但係你16號嘅爐，你前面嗰啲好多時都冇晒㗎啦，因為個好多人都揀日子啊嘛。咁可能譬如我今日有個先人1號走咗，但係佢可以揀到20幾號㗎嘛。咁你咪一路褪咯，一路褪。但係你等嘅過程咧，佢香港一路會有人走㗎嘛。咁我哋點樣即係啲人去點樣處置咧？而家當然啦，去政府裏邊佢有。每一日得100幾個爐啫嘛，咁啊嗰度咧就有啲我哋所謂嘅好似排隊嘅人士係啦，唔可以講得咁咩㗎，知啦會俾人打㗎。好似排網球場咁啊，咁一定會有一堆人喺度排網球場㗎啦，因為排得到咪係你咯。我哋有個籌㗎嘛，佢哋呢度去到134個籌啦，截咗啦，咁呢日冇㗎啦，你就去第2日啦，咁樣咯。所以每一日都已經有一個簿仔喺度寫晒㗎啦。咁所以有陣時你唔係話你想要你想排你想做嘅，有陣時你都做唔到。咁即係換言之，呢啲某程度上亦都係你哋公司嘅 power 嚟㗎咯喎。即係你做呢行做咗幾耐啊？睇下你好冇人啊，識唔識啊？鬆動啲啊，咁咪會好啲咯。係啊，好多即係呢啲我哋嘅呢啲暗面。即係呢個我哋一路就講緊嗰個流程嗰個問題啦，係嘛？即係如果大家有喺流程上邊即係出錯咁我想問啦，有冇一啲人或者你有冇聽過曾經有一啲 case，佢哋就係喺個流程出錯嗱，我唔理係啲人定係嗰間公司啦，可以搞到有幾大鑊咧？好大鑊，可以唔俾錢都得，即係成個客唔俾錢，即係個主家唔俾錢，個主家唔俾錢，要你賠錢或者即係你一半我一半咁啦，即係唔好咁陰功啦。即係好簡單，你訂錯咗個爐，而家個爐係1220蚊，但係你租一個殯儀館係2萬蚊嘅，點算？咁你即係譬如你，因為我哋要吻合㗎嘛，譬如我哋出殯係我當10號出殯啦，咁我個爐一定係要10號啦，因為當日燒啊嘛，即係要夾埋同一日。係啊，咁我如果我租咗個地方，你個爐訂唔到喎。咁我個地方
即係換言之，係啊，個爐同個殯儀館唔係同一日嘅話，就視之為出事㗎啦。係啊。咁但當然，咁啊係喎，真係。當然啦，有得解決方法啦，但係有陣時主家都未必去接受㗎嘛。啊，我幫你訂咗第二日，將個棺材停咗喺個殯儀館度啦，咩成嘅咁，但係好多人唔會接受到呢樣嘢㗎嘛。係嚇咁，喂，如果訂個爐訂錯咗，訂早咗冇問題啦，即係訂翻，但係都有問題喎。有咩問題？可能冇爐㗎啦嘛，已經即係冇曬爐。頭先咪話一日你得百幾個爐嘅，係啊，係嘛？訂曬冇㗎啦，訂曬冇，咁咪即係一路褪後咯。你只可以將個棺木停咗喺個殯儀館度，我哋叫停棺啦。咁停一日兩日啊，先去出殯咁樣咯，再走翻去。但係都有咁嘅 case 嘅，真係有咁嘅 case。嗱，咁通常嗱頭先你講到就係話，即係可能喺個主家個心理上有問題啫。咁喺個儀式上係有冇影響嘅咧？儀式上已經做晒㗎啦。你譬如出殯嗰日，你蓋咗棺就蓋咗棺㗎啦。係啊，跟住就停咗喺度啦。因為我哋都試過啦，即係大家喂成間公司咁多人啊，10幾人，但係冇人睇到嗰個文件係訂錯咗嘅。因為個個都以為係呢日出殯㗎啦，肯定有爐㗎，有地方㗎啦。去到個火運場先 check， 喂，你呢個唔係喎，你聽日先嚟喎。哦，咁啊真係企咗喺度，全部企咗喺度咯，企晒喺度，10幾人都冇人知，真係咁多日都冇人知呢件事。呢度就係冇辦法啦，跟住就同個主家講唔使你俾錢啦，咪點啊？咁樣解決咯。即係但係當然都唔舒服啦。但係唔係錢嘅問題啊嘛，有時都唔舒服啦，但係冇辦法之中嘅辦法咯，係啊，係，所以其實即係你又要睇翻即係嗰間公司啦，係嘛？即係佢本身佢嗰個處理嗰套手法係咪即係容易攣氣啦？係咪容易揦嘢啦？咁樣咁，所以呢個確實係緊要。係啊，所以呢樣嘢你係要好專業同埋要好清楚。係，你每一個人跟呢樣嘢，你每一個人跟，你要俾多幾個人去 double check。因為你唔可以錯，真係唔可以錯，一錯就好大鑊。就奶啦，咁樣係 OK。嗱，今集咧我哋講咗5式啦嚇，我哋講咗5式。咁啊，第一個啊講一個全包宴啊嚇，個內容上面大家要點樣去理解咧？點樣去分清楚咧？咁同埋就係頭先講啦啊，喂，反而咧應該用一個逆向嘅思維啊，去諗嗰個價錢啊，預好咗個價錢先，即係可能例如你揾新門係嘛，你自己心入邊有一個budget 係啊，但係幾多萬嘅成，因為你都可以坊間問啊，或者朋友問一問，但係你上次使咗幾多？即係有啲事嘅嘢，使咗幾多錢？咁大約知道呢個大約個廊係幾多先？即係上下個差別係幾多？咁你唔好俾一啲好平嘅，你氹咗你過去，之後可能真係做咗啊！咁之後裏邊係有好多嘢都係冇嘅，係即係表面上係有啦，但係可能真係好少。譬如我再講多一兩樣嘢，譬如壽衣，壽衣都好似我哋買件衫，可能 LV。你可能喺廟街買件30-40蚊嘅衫都有噶嘛，即係有呢啲咁嘅分別噶嘛。譬如嗰啲棺木啊，有大有細啊，有咩成咁？而家成日都話環保棺木咁，其實我又唔係幾轉張嘅，講真。係啊，我真係唔係幾轉張環保棺木。係，因為你都係一把火燒，我都覺得用翻啲普通嗰啲，我哋叫啲雜木嗰啲燒會好啲咯。係，咁你承載量啊，裝啲嘢都好啲啦。嗱，咁當然啦，即係咩環保棺木呢啲，我自己我都未了解啦。下次有機會我哋又可以再詳細同大家去分享啦咁樣。咁啊，第3式咧就係講啊，即係你盡可能梗係揾翻啲認識啦，同埋你對佢係有信任啊，即係唔係純粹認識咁簡單喎，係嘛？阿強咁你10幾年前識佢，但係跟住中途都冇聯絡過，突然之間佢一聽到你擰轉過身，佢就即刻攬住你隻腳，係嘛？咁呢啲你真係唔好搞㗎啦，係咪？咁啊，同埋就係亦都講啦，即係有一啲咧係人手錢嚟嘅，一啲文件錢咧，咁其實你自己你要理解過程啦，嗰件事就係咁啊，跟住同埋咧就係訂爐啊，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好緊要嘅一件事，因為咧係要揾翻一啲咧專門嘅公司去做啊，咁有佢嘅流程啊，小心 book 錯咗一啲嘅日子。咁所以咧嗱，今日我哋同大家分享咗5式啊，咁啊嚟緊咧，我哋下集咧，我哋同新門咧又再講多防騙5式啊，咁啊湊夠佢10式啊，咁啊同大家咧去講多啲。咁啊，其實大家咧可以留意翻嘅熒光幕嘅上方啦，
會見到有二維碼嘅，咁同埋影片資訊欄咧都會揾到阿新妹嘅聯絡方法嘅。咁其實我哋焦點啦，同阿新妹啦去合作咧，去做呢一個戒毒解碼嘅節目咧，都希望係俾到多一啲關於殯儀業啊，同埋一啲修行嘅資訊咧，去俾大家。咁某程度上啦，殯儀即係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好忌諱啊咁樣啦。咁但係其實我諗由呢幾年啦，咁大家可能都聽得多生死教育呢個 terms。咁我亦都希望我哋呢個節目係從住呢個方向咧，係去俾到一啲咁正確正面嘅資訊俾大家嘅，好嘛？好嗱，咁啊今集嘅時間就到啦，咁啊下一集我哋再同新妹咧繼續同大家咧分享呢個防騙十式嘅下集。OK， 再見，拜拜。多謝你收睇我哋嘅影片啊！我哋誠意邀請你，千祈唔好走住，繼續睇埋落去先，因為我哋仲有一啲嘅説話想同你講。不過講之前都請大家幫一幫手，支持一下我哋嘅影片製作團隊。呢個支持係免費嘅，只需要點讚、留言、分享就可以啦。如果你想睇到我哋更加多即時同埋有用嘅新聞及資訊節目，我哋建議你立即免費訂閱我哋焦點 FM TV 呢個 YouTube 頻道。焦點 FM TV 同埋其他子頻道未來將會一直製作更多實用而且具有價值嘅資訊。如果想進一步收睇更多，例如文章專欄、文字新聞同埋線上課程嘅話，請登入我哋嘅網站 www.fm.today， 免費註冊成為我哋嘅會員。我哋嘅網站系統每日都會自動向你提醒新嘅重要資訊。你可以睇到我哋嘅網站首頁右上角嘅位置就可以見到登入或者註冊，撳入去你就可以用你嘅電郵地址啦，或者 Google account 或者 Facebook account 去註冊或者登入成為我哋嘅會員，過程只需10秒鐘嘅啫，快捷而且方便。由於我哋將會推出積分系統啊，所以越早登記，未來嘅積分就會越儲越多噶啦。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仲有啊，去到我哋嘅網站喺首頁嘅位置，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已經開始咗焦點專屬嘅玄學家同埋健康專家名冊，只要入到去就可以一覽無遺所有焦點 FM TV 曾經合作過或者合作緊嘅專家聯絡方法啦。當然啦，其實喺每個專家嘅節目入邊，熒光幕嘅右上角大家都會見到有一啲嘅二維碼喺度嘅。其實大家只要掃一掃，一樣可以入到去每一位專家嘅網站專頁，亦都可以直接睇到佢嘅聯絡方法添。焦點 FM TV 邀請唔同嘅專家免費分享佢哋嘅專業資訊，從來都係承諾不會從中收取佣金嘅，因為我哋希望用最客觀嘅角度去為業界作出推廣，同時亦都對我哋嘅觀眾負上一定嘅責任。2024年嘅8月，我哋舉辦咗5週年嘅台慶網聚活動，參與人數接近200人。今年我哋再接再厲，嚟緊嘅8月同埋10月，焦點 FM TV 將會舉辦6週年台慶活動，活動將會分香港場同埋澳門場。今次嘅活動係首次實現港澳同辦嘅歷史性一步。詳情同埋報名方法可以睇返我哋嘅網站 www.fm.today 詳細了解。多謝各位。影片到呢度咧，真正完結啦！麻煩大家幫幫手，支持一下我哋嘅影片製作團隊。呢個支持係免費嘅，只需要點讚、留言、分享就可以啦。如果你想睇到更加多即時同埋有用嘅新聞及資訊節目，我哋建議你立即免費訂閱我哋嘅焦點 FM TV 呢一個 YouTube 頻道。多謝支持。